多謝各位今日上嚟。我哋昨天嘅銷情咧，大家都大致係獲悉噶啦。咁我會形容咧，我哋昨天嘅銷情咧就係氣勢如虹，持續火熱。我哋昨天咧就推售咧280伙咧，係賣出咧係接近90%，令到我哋咧短短係15天咧，銷情咧已經係接近係900伙。套現咧係超過45億元，咁咧我哋昨天咧現場所見咧就向預客仍然係非常之多嘅，所以我哋已經咧就係發出6號價單，159伙，並且咧就銷售安排咧會喺星期三夜晚我哋會咧推售咧291伙嘅。咁啊，關於琴日嘅銷情同埋我哋嗰個新價單嗰啲明細咧，我交俾阿胡生同大家交代。好，唔該你先。啊，歡迎各位傳媒朋友。昨天咧我哋Yahoo West 進行咧第三輪嘅銷售，咁啊，我見到各位傳媒朋友都有報道啦。咁我可以講講最新嘅情況。咁直至今天咧，我哋喺尋日推出嗰280個單位裏邊咧，總共咧係售出咗咧246個單位。係246個單位，咁正如李生所講啦，我哋有見到咧嗰個向餘下都仲多，同埋市場反應咧持續熱烈啊，咁所以咧我哋喺昨晚咧就即時咧就加推咗6號價單，咁呢個6號價單咧就提供159伙嘅，涵蓋嘅價格咧都好全面，係有9種嘅價格模型，接近咧我哋所有嘅單位。咁而我哋喺同時間咧，亦都喺昨日咧同時公布。在嚟緊本周三進行就第四輪嘅銷售。今次第四輪嘅銷售除了係包括咗昨天推出的6號價單159伙嘅單位之外，另外咧仲包括咗之前1至5號價單未推出的單位嘅。咁所以咧呢個我哋不單止咧係盡推我哋嘅所有價單嘅單位，亦都係年度嘅壓軸推售嚟嘅。我可以補充多少少咧，就昨日咧，我哋嗰張6號價單，咁呢6號價單咧就係嗰個以折實價，即係用現金付款800計算啦，嗰個折實價咧係12,590元。嚟緊星期三，我哋進行第四次嘅銷售，我哋咧都會沿用咧，我哋分開兩個組別嘅銷售模式，分開咧就係 A 組別，就係提供一啲3房嘅單位啦。俾呢啲有興趣購買嘅買家咧，一個特別嘅組別咧，俾佢哋購買。另外咧，就有一個 B 組嘅組別，就係其他嘅户型或者係嘅單位咧，都可以喺度購買嘅。喺 A 組嘅時段咧，最多咧係可以購買4個單位；喺 B 組嘅時段咧，最多咧係可以購買2個單位。今次我哋呢個4號嘅銷售裏邊咧，係涵蓋曬我哋呢個項目所有嘅分層户型。總共係有10種咧，都係包括曬嘅，即係話咧，由入場版嘅開放式單位啦，1房單位啦，1房連士多房單位，2房，2房連標準廚房，以及2房士多房。去到3房方面咧，入場版嘅3房開放式廚房啦，3房連一個化妝室，3房一個套房，以及3房套房連呢個工作間嘅單位咧，都係包括到嘅。咁可以話咧係雙重壓軸啊！壓軸推售所有單位，亦都係咧所有嘅户型咧都推出俾我哋嘅買家去選擇嘅。至於入場嘅尺價同樓價咧，我都可以有少少資料咧同大家分享一下。入場樓價嘅單位係屬於一個1房單位嚟嘅，呢個單位咧係位處喺咧3A 座嘅A9室9樓嚟嘅，單位面積咧係295平方尺。折實尺價咧係331,600元，而最高樓價嘅單位咧係屬於咧係以 A 座一個 A2 嘅單位，單位位處45樓，單位面積咧係521平方尺，呢個係一個3房連開放式廚房嘅單位嚟嘅，折實咗個樓價咧係834萬。尺價方面，入場嘅尺價咧係一個2房單位，呢個單位咧都係位處喺3A 座，係一個5樓嘅 A3 室。單位面積咧係436平方尺嘅，嗰個折實尺價咧係10,844元。
尺價最高咧係屬於一個咧就係兩方單位。咁由於呢個單位咧係對正咧南之餘咧，仲係望正咧天水圍公園景，同埋咧係位處喺42樓嘅，啊，所以咧嗰個尺價咧係16,329元。呢個單位係屬於係 B3 室，啊，面積咧係468平方尺嘅。呢個咧就係我哋喺嚟緊呢個本周三啦，進行嗰個銷售嗰個安排。至於時間方面咧，我哋咧將會喺今天以及明天咧進行咧呢個入票嘅時段啊，而將會喺本周二咧進行抽籤，喺周三3點後咧進行銷售嘅。好，唔該各位。哦，係啊，因為咧，我哋考慮到啦，我哋嗰個單位咧就係嗰個入伙期咧，其實喺大概係而家係年尾啦，其實咧就係出年咧都係入伙啦。咁而我哋而家保留嘅單位咧，係一啲係質素最高向住公園，即係天水圍公園景嘅正南單位嚟嘅。咁啊，呢啲單位咧嗰個無論景觀啦、坐向咧、坐向咧都係最優質。啊，咁我哋咧計劃咧，希望咧係驗樓嗰個情況啦，係俾客人咧有機會親身上去我哋項目咧即係參觀到嗰個單位，以及欣賞到咁靚景觀咧，我哋相信嗰個價錢咧可以做得更加理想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暫時咧就係喺今次嘅亞族推售裏邊咧，我哋都有提供啲單位嘅。不過咧，我哋保留特部分單位，我哋可以睇睇啊，遲啲我哋先過咗年啦，我哋先再作出我哋嗰個銷售部署嘅。其實係都有啲舊價單加咗。哦，我哋有個別嘅舊價單，即係1至5號嘅單價單嘅單位咧，我哋有輕微調升嘅。價錢調升方面咧，大概係1至3.幾%嘅啫，都係同埋係屬於少量嘅單位，有輕微嘅調升。有冇補充先？數字可能我遲少少補充翻俾大家。第二期會？由於第二期咧，我哋嗰、那個相信咧就申請係需時嘅。所以咧，暫時我哋未有一個好明確嘅計劃可以公布到。咁我哋希望到時我哋有少少落實咗時間表啦，再同大家全部嘅朋友分享一下我哋嗰個銷售嘅計劃。點樣展第二期我哋係據我記得咧，就係我哋仲係準備階段嘅，就係未正式去申請嘅。有冇其他問題？咁我想補充下咧。樓市嗰個向好嘅勢頭咧，就係持續嘅。咁大家知道咧，就聯儲局咧已經係3次停止加息㗎啦，並且開始係放鴿咯，我哋叫做嚇，即係明年利息見頂回落嘅機會咧，可以講話係高暢遊雲。咁啊，加上咧租金都係持續上升啊，令到好多租客咧轉租為買嗰個誘因咧係越嚟越大嘅。所以明年樓市向好的勢頭是越來越明顯的。好，謝謝。請訂閱我們的 YouTube 頻道，記得按鈴鐺啊。